搞下隻碟嚟聽下。真係想做？搞啊！喎！隔離又出嚟投訴。到咗時啊！執齊嘢未啊？唉，好。高啲嘅喎，呢度冇㗎。呢度水袋未裝。未啊？喺個篋。冇晒位㗎啦！我呢個呢度冇晒位啊！即係你呢條嘢長啲咯，呢條長過我咯。係啊，咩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我都係用一粒螺絲啫嘛。係啊，因為我係食你喺度啊嘛。呢個位睇你會掹咯。你一上車或者大力你就你會想用力噶嘛有陣時。但係一粒螺絲夠啦，你乜你幾大力啊？咁樣咯，打側。只能这样子。 OK，然後箱子呢？有攝個袋咯。有紙箱嗎？這個擋一下，不然會走的時候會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呢個？呢個唔係中間啊，這邊最裡面的。有啲重。這個呢？這。覺得剛好。OK。邊咯？邊啊？好，我哋已經到咗酒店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已經到咗酒店啦。坐咗，而家係1:19。咁我哋大概11點鬆啲就上車，咁過咗關就好快就到啦。咁我已經整理好我嘅裝備，俾你睇下。車啊，泳帽、拖鞋、跑鞋、頭盔、膠衣，一陣間出去試車，咁就着柴恤。呢度哇！而家嘅天氣就非常曬嘅。點開啊？桑媽架車啊，好靚啊！係啦，冇錯。諗住即係 Visa 都得㗎嘛？唔得㗎。唔得啊！大陸呢啲係brand 都好聽就得，呢啲唔得，呢啲 logo 好聽。我諗住你得㗎嘛？個香港關之後，連門都未閂，已經噗一聲咁開。頭先要落低咗我同埋阿東之後咧，跟住佢哋真係我哋上到翻。好，我哋到咗，而家去揾嘢食。知我哋攞行李啊，跟住後尾話你都係啊，後尾我哋都唔使啊。咁都算順利嘅，上嚟呢度方便嘅。乜嘢？咁我哋就美團攞咗5支 lit 嘅水。佢係啊，要開晒門嘅。開晒門，但係架單車會碌出嚟㗎嘛。而家我哋就過嚟呢度食嘢揾嘢食。有餐碌有橋嘅嘛。
佢要開車嗰陣時有冇咁多？你哋係咩都冇包㗎嘛？齋衝嘅啫。知唔知咩叫衝啊？我真係唔想。梗係知佢個學。今日咧，我哋食嘅何謂葱啊叫做？雞腿飯，真係好無聊，你覺得佢？即係講嘢咧，我淨係攞啲碗啊。我食住呢啲先，食住呢啲啦。呢塊係咩嚟㗎？個筷子喺度。我攞一個包先，我見到個包喺度，忍唔住試下。哇，好鹹啊！餸飯。哇！呢塊嘢，我覺得你個 comment 真係好獨到喎。呢邊塊嘢好鹹啊！哇，好鹹啊！哇！真係好鹹，又鹹又辣喎，咩料？辣㗎。雞腿。但我唔知點解啲冇筷子。有啊有喺度。啖啖肉啊！咩辣啊佢？你話嗰塊嘢好鹹。唔該。跟住佢又喺度自己講喎，自己喺度自嗨喎。我咧今年咧就想玩5場。Slow rider。一份報紙玩下先，9個9。好。而家我哋去鐵人選手村。係咪啊？向右前方咁啊攞呢個選手包。隨後右轉。競賽選手到。向右前方進。哦，一隊咁，一隊咁樣。因為風嘅問題啊。係風呢度就應該係游水地方啦。我由呢度。呢度算好啦。喂，俾你見晒岸邊，你唔驚啦係嘛？望住啲草皮游啫喎。咁多人。分分鐘你冇所謂嘅。影嘅相係過近個平喎。廣富大道。話咁快，我哋落咗車啦。哦。冇錯啊，我哋冇啦，應該係嘛？唔會去錯嘅。近咗個 building 咯，我唔知有冇得 shopping 咩？呢度有啊。開咗就有㗎啦。係咪今日已經開啦？係啊。今日10點已經開咗啦。哦 OK。但係我睇咩買先？係啦，睇有冇嘢買先。買頂帽。我想買單車衫。哇！我話單車褲都得。唔係啊，Iron Man嗰啲單車衫褲咧好平。咦？呢條轉項區嚟㗎啫喎。呢度就係轉項區。你有冇行嗰度㗎？你唔係揾緊啦咩？我揾唔到啊，就係。緊嘢，地球係圓㗎嘛。幾多遠啊？哇！條路扯呢邊嘅喎。我哋喺邊度游過嚟啊？上次好大流嗰次咧，我係喺菲律賓嘅。事隔3年又嚟多喎。呢個唔係暗流啊，呢個係明流啊。我淨係望住個終點咧，游咗好耐。我淨係心諗點解游幾多個游唔到嗰個，其實好近嘅啫喎。嗰度我諗我游咗半個鐘頭都冇喐過。唉，好睇下啲水流先，好勁啊！係啊，暫時有10零個 follower 咗。我有 follow 啊，每條片都有幾個 view 啊。係啊，我有 like 㗎我。不過有時太長，我真係係啊，盡啦依家我哋。我睇晒嘅。一個咧 Iron Man 咧，就好似咧食神咁咯，好味啊！好100次㗎啦已經。呢條係咪路嚟㗎？Hello Alex。早晨，早晨。
Kitty。我 Q 晒，離遠都望到你。Hello。唔係行咯，hello。你好，你試咗水未啊？我而家去試會你哋先。係啊，因為嗰啲已經係咁成日同我講啦。我着完大愛。你包你快啊！你一定要着。唔係啊，超好着啊，超好着。Sorry。咦，你頂帽靚嘢嚟喎！啊，一定要用㗎呢頂，一定要用啊！呢頂帽喺 Iron Man 出現喎。一定要用㗎呢頂經典嘢嚟㗎。好靚喎頂帽。係啊。呢個係我哋初班泳帽嚟，係我哋泳會初班泳帽。長藝啊！唔係啊，初班係藍色啊，係藍色。阿 Chris 呢件都經典啦，裏邊嗰件。係啊。唔好等佢喎。3、4年。邊個啊？佢一開始喺酒店做。我喺酒店游乾水。嚇？點解嘅？正我見到個咧，佢休息把 Aero bar 咧係 customize 嘅，可以自己拎隻手去打個帽咧，就係喺香港喺度睇到啊！即刻整啊！咁就梗係唔係啦。不過我覺得你可以去整。幾多錢？係5000蚊咋，人仔。咩都好啦。咁都幾抵喎！係幾抵啊！係由零到完整喎，講緊係。跟住我話：喂，咁你跟得嚟中國整啊？不如等我叫阿黃嗰度幫手整。你咪都整啊！好，而家我哋行緊去試水啦。前面就係落水位啦。今日天氣好似好過琴日好多。琴日流得好大咩？冇琴日仲大啊！黐線。今日輕鬆啦，直頭。而家都大嘅，但係琴日真係好誇張。俾佢啲艇截住你喎，唔俾你游過嚟呢邊喎。哦，即係可能就喺呢個 area，嗰個 area，因為冇人救佢啊。嗱，點解我哋要喺限定時間裏邊試水咧？個主要原因係為咗安全嘅，同埋有 chips，其實佢大會係需要你有 chips 先可以落水試嘅，咁都係確保大家嘅安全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之前阿 C 試嗰隻。不過而家唔使買添啦，我哋大把。轉頭啦，逆風啦，咁踩車就超順風嘅。哇！踩車其實係兜圈，係，但係因為佢嗰個圈，佢唔係直上直落啊嘛。係啦，即係佢係咁樣樣。但係冇水啊！真係水喎！Iron Man 水啊！飲啊！試下呢啲水咪話。Jeffrey。Hi。Hello。哇！好熱啊！隻鞋。點啊？攞晒嘢未啊？攞晒啦。呢度咧一定要有呢個 chips， 咁你先可以落水嘅。如果你冇 chips 咧，你想穿過去咧係冇可能。你睇到得一個咁細個窿入口。赤角都唔俾啊！赤角都唔俾啊！即係你諗住泳褲跳落水唔俾啊！係啊，公園唔俾啊，掉翻佢出嚟啊！因為太毒。咁啊，我就係比賽啦。佢話唔準赤膊啦，總之唔可以就咁着條泳褲啊！你話爭啲諗住赤膊啊！唔可以咩話？唔可以就着條泳褲落去啊！即刻掉翻你出嚟，結果即係着踩色都得嘅，好嚴格。唔可以着唔着泳褲嘅。好，呢個佢一定要輸啦，放得幾密幾好。影相片嚟嘅，片嚟噶。我哋而家落咗水試水啊！冇問題。好啊！喂，經過呢條橋咧，黑掹掹咧，幾搞嘢嘅喎。
冇嘢嘅，望住前面嘅啫都都係。係黑掹掹嘅水仔，聽朝都黑咁啊！個水仔都係乜都睇唔到嘅。係冇問題。好，我哋游翻去啦。哦，大家以為順流向呢邊游咩 ？No， 向呢邊游啊！啲風都係吹呢一邊㗎，吹呢一邊風。我哋呢度游過去，點游啊？要游到呢個波度，搞唔掂㗎喎。游到咩？全逆流喎！呢度又吹喎，嘭嘭聲嗰啲風。我見到條橋底啊，橋底有兩個波。喂，唔係喎，黐住個膊游啊，捉住啊嘛。橫琴啊！睇唔到盡頭啊！靚仔啊！靚仔晒。好凍啊！凍死人啊！好，天黑前翻到嚟。我仲喺度發緊夢啊！已經開嚟。係啊，我見到佢啊，佢戴頭盔啊。
翻起咁喎而家。哇！慢慢跑翻起啊，Jet，犀利啊！放鬆啲啊！